同嘅頭嗰個人講嘅嗰啲花樣咧，係得一個為我哋，為我哋啲媽啱，可能得係攬仔咯，攬仔攬仔係兩個㗎，隻嘅，一個叫攬仔啊，攬仔係兩個嘅，你攬仔嗰個仔一對手啊，係喎，嗰條一隻手㗎，隻嘅，一隻手可以攬仔咩？係喎，會㗎，呢個我就識解釋俾你，解釋俾你知啦，解釋俾我知啫，解釋俾我攬仔係一對手㗎，梗係一對手啦，一隻手點攬啊？一隻手點攬啊？係啦，咁解釋啊？係啊。點解而家仲可以咗？好靚啊！係啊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隻衫好靚啊！